上一集片尾嘅時候咧，就帶大家去咗東京一個景點，可以免費咁欣賞夜景。咁今集咧就帶大家去一個要俾錢嘅景點啦。另外仲會同大家去食一間我自己個人覺得 CP 值頗高嘅 Omakase。雖然係夜晚9點半先有得開飯，但係咧我覺得佢嗰個價錢同佢俾嘅食材咧係都幾抵食嘅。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一於行下。俾錢嘅景點呢，就係位於涉谷嘅呢一個 Shibuya Sky， 同上一次嗰個東京政府大樓差唔多高度啦，但係上次嗰個係新宿，今次呢個就係涉谷，所以望出去嘅景呢就會有少少唔同啦。如果你上佢哋官方網站買飛，成人就係2200 yen， 中學生就係1700 yen， 小學生1000 yen， 同埋細路係600 yen 嘅。但係今次我哋呢，因為用咗 Klook 去買嗰啲套票，即係一個價錢可以包幾個景點嗰啲呢，所以價錢同你單一個項目購買係有少少唔同。咁話晒呢度係一個要收錢嘅景點，咁當然同上次嗰個政府大樓免費景點就有啲唔同嘅。例如話架 lift 呢度啊多咗呢啲咁嘅古怪嘢呢，等你坐 lift 嘅時候呢，就好似有一個穿越時空嘅感覺。成個 lift 程大概需要30至35秒左右，上到嚟之後呢，你就要行一條黑掹掹神神秘秘嘅隧道咧，跟住再上一條扶手電梯，先至去到呢一個真真正正嘅大堂嘅。咁喺你好興奮想即刻衝出去打卡之前呢，首先嚟咗 locker room 呢度租個 locker 先，因為佢好多嘢都唔帶得出去，原因就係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叫做 open air， 即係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啦，費事你哋跌咗啲嘢落樓啊嘛，係咪？100 yen 一個 locker， 咁有啲咩帶得，有啲咩唔帶得，牆上面嗰度有個指示話俾你聽噶啦。基本上我可以話俾你聽，手機帶得，仲有就係譬如如果你有相機有條頸帶箍住嘅，都可以帶出去冇問題嘅。呢度其實最出名呢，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好靚嘅打卡位喺整個大廈個角落頭嗰度，咁你望出去呢係冇遮冇擋嘅，但係就唔係你一出嚟見到呢一個靚嗰個，你要上多一層樓先至係嘅。等啲人喺度排下隊先啦，你趁呢度多人呢，嗱嗱聲上去上邊嗰個靚位打咗卡先。講到多人呢，提翻大家先，如果上嚟嘅話呢，真係一定要上網 book 咗你嘅時間。睇翻啲資料呢，一般嚟講最旺就係夜晚5點零鐘開始嗰啲時間，因為你可以上嚟睇黃昏日落，跟住再睇埋個夜景都得。但係因為我哋嗰日行程就比較緊密，所以選擇咗朝頭早10點半上嚟。不過老實講啊，雲都唔多夠40度嘅天氣，太陽就咁曬落嚟，覺得自己咧好似一塊喺鐵板上面嘅豬腩肉咁樣。咁好啦，上到嚟觀景台，你而家見到呢條隊呢，就係排嗰個無敵打卡位啊！喺日本影呢啲咁嘅打卡景點呢，通常個慣例就係會將你自己嘅相機或者手機傳俾後邊嗰個人幫你哋影合照。不過佢呢度就擺咗個牌，因為之前 Covid 啊嘛，咁佢呢就叫你哋唔好咁樣做。但係呢，其實冇人睇冇人理嘅，個個都係照俾個手機後邊幫你影合照。除咗自己叫人幫你影之外呢，其實仲有專人幫你哋影嘅。咁當然呢啲就要俾錢買啦。咁亦都係因為好多人排隊嘅關係啦，我就費事企喺嗰度拍片俾大家睇。不過有幾張相俾大家睇下，究竟嗰個位係點樣嘅。打完卡之後唔好咁快落返去行個圈，欣賞下東京嘅景色先，因為話晒都見到晒晴空塔啊、東京鐵塔。最容易認得出嘅就係呢一個代代木公園啊，即係你而家見到綠色好大片呢一度呢，係一個面積非常非常之大嘅公園。晒夠睇夠之後呢，翻落嚟就係一個 gift shop。gift shop 入邊都幾多嘢買，同埋啲嘢都幾吸引，我自己都忍唔住買咗少少嘢。同一層樓呢度除咗有 gift shop 之外呢，其實仲有少少其他展覽嘅，亦都可以繼續隔住個玻璃幕牆欣賞東京嘅景色啦。同埋最正就係呢度有冷氣啊嘛。
另外呢度同東京政府大樓嗰邊嘅最大分別就係因為位於涉谷區啦，所以你可以睇到嗰個 Scramble Crossing 啲人過馬路嗰個情況，係咪好似啲蝌蚪咁呢？咁呢度基本上要做嘅嘢都差唔多啊。另外仲有間 cafe 嗰啲，即係買下嘢飲啊，食下蛋糕嗰啲咁樣啦。一般嚟講呢，你都可以上嚟消磨到1至2個鐘頭，完全冇問題嘅。咁其實我哋之後呢都仲行咗好多地方嘅，仲去埋原宿嗰邊添。不過嗰啲就遲啲先至再影翻出嚟啦。我哋而家不如去咗食今晚嗰餐抵食嘅 omakase 先啦。呢間就係 Sushi Tokyo 10，我哋去嘅係位於 Shibuya Stream 裏邊嘅分店。嚟呢度食飯呢，最好就上咗佢哋嘅網站訂位先，因為我見到好多 walk-in 客呢，佢哋都唔做佢哋嘅生意。我哋7月份去嘅時候呢，晚餐就係收緊8800 yen 一位，就連埋稅噶啦。不過聽講話而家日本嗰啲物價呢，其實都係咁升，咁我都唔知再過幾個月個價錢會係點樣嘅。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佢哋網站嗰度查詢下嘅。不過講明先啦，你而家睇到食嘅嘢呢，唔代表到時你會食翻同一樣嘢，因為始終都係季節性啦，同埋係廚師發辦啊嘛。同埋我當晚其實係冇拍晒每一道菜嘅 ，total 有26道菜。雖然你見佢細細啖、細細嚿咁啊，但係我自己個人呢，嗰晚食完其實都係夠晒飽嘅。因為我哋兩個唔識日文啦，所以同啲店員呢其實冇乜交流嘅，一坐低就嚟㗎啦。加埋節奏上呢，其實係比較緊迫，因為我哋食9點半呢，佢哋11點就收鋪。咁你知日本咩都係講準時㗎嘛，佢會準時俾你9點半入座，但係亦都代表11點就會準時拚你走。上邊細細嚿一嚿係豆腐嚟嘅，我未食過一嚿咁有質感、咁有豆味嘅豆腐。佢食落去呢係有少少似奶凍或者係慕斯，但係一啲比較實淨嘅慕斯感覺，同你平時食到嘅豆腐呢係完全唔同。表面上平平無奇嘅蒸蛋，非常之滑啦，個高湯又清甜啦，跟住仲有一絲絲嘅蟹肉㗎。頭先就提過話，我哋同啲師傅冇乜交流啦。咁其實呢個純粹係言語上嘅問題，就唔係話佢哋串傾偈嗰啲嘅。因為我見到佢哋同其他譬如話啲日本人客呢，或者識講日文嗰啲客人係好多嘢傾，即係都好 friendly 嘅啲態度。另外就係8800 yen 嘅 omakase 晚餐呢，其實真係唔算係貴，因為有好多講緊係閒閒地都1幾2萬 yen 一位。咁呢度8800呢，其實真係抵嘅。當然要啲出品 OK 先至係抵嘅。我自己就唔係一個壽司專家啦，不過睇落去嗰啲師傅仔嗰啲手勢呢都幾純熟，同埋佢嗰個握飯嗰個手勢都幾靚嘅。咁如果你話以壽司為例呢，魚嘅種類多啦，魚嘅溫度亦都好好啦，亦都新鮮啦，唔會有腥味。唔同嘅魚有唔同嘅特質，就唔會話嚿嚿食落去都好似一模一樣咁嘅。壽司米軟硬適中，但係醋味就比較偏淡嘅。而溫度方面呢，佢係帶有少少微溫，咁呢個就真係好視乎嗰個壽司師傅佢哋要求啦。呢個就可能真係要睇翻你本身係跟邊一個師傅，同埋佢係屬於邊一個門派嘅壽司。微溫對我自己嚟講呢係冇問題嘅，我寧願佢有少少暖好過佢凍得滯。醬油燒比目魚啊，嗰個面焦燶咗呢，你見到所以食落好香口，跟住夾落去呢係綿到好似夾緊牛油咁嘅，係做到入口即溶嗰種感覺。貴同平嘅 omakase 除咗師傅嘅功力之外呢，另外就梗係食材啦。譬如話你去食2萬1一位嘅 omakase，梗係有大拖啦。咁呢度8800咪俾個中拖你啦。雖然話係中拖，但係都唔可以睇小佢噶。你擺入口之後呢，一樣係會將你個口腔布滿晒嗰啲魚油香味，絕對可以將你嘅滿足指數升高啊！其實我老婆呢係唔中意食海膽嘅，咁我諗住嚟到呢個位正啦，梗可以打孖嚟食埋佢嗰嚿啦。正當我想伸手過去攞埋佢嗰嚿嘅時候呢，佢即刻塞晒入個口度啊！佢梗係發現咗我嘅詭計，勁 creamy 又冇藥水味，呢個海膽好好食。呢一嚿係全晚最後一嚿壽司，我俾幾秒鐘大家估下係咩壽司嚟嘅？冇錯啊，佢係一啲用醬油醃製嘅青瓜嚟嘅，食落呢，其實有少少似我哋嗰啲送白粥嗰啲脆瓜。甜品就係呢一嚿西瓜，大家都知道日本食生果係好貴噶啦。你睇下呢嚿西瓜個皮幾薄，紅卜卜，又多汁又多沙，核又細。我亦都終於發現咗我老婆嘅底線，原來就係生果。呢個我可以食2嚿啊！每
每一個唔同嘅價錢都有佢自己嘅定位，而我真心覺得佢係超出咗佢自己嗰個價錢嘅定位噶啦。無論係環境、質素、食材、份量、服務態度，都係應該唔止收8800 yen 一位咁少嘅。不過 anyways， 值唔值抵唔抵呢啲就好個人嘅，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好值啦。好啦，出咗2條日本嘅片，咁我諗下次可能都要出翻一啲介紹多倫多本地餐廳嘅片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